各位靚仔靚女，你哋有冇試過每個月啲卡數都好似永遠都還唔完咁？或者係見到啲私人貸款個數大到你唔敢睇，啲債真係會搞到你啲夢想同埋生活都冇晒心機㗎。嗱，想還晒啲債係要好有決心同埋毅力㗎。我哋呢就教你幾招，點樣可以快啲擺脫啲債。記住，最緊要嘅係唔好再借錢，淨係還。唔好再借，千祈唔好用嗰啲咩債務一筆清嘅方法，即係以債冚債啊！咁樣只係用新債換舊債，根本都冇還到，仲係欠緊人錢噶。嗰啲咩債務一筆清啊，即係外國人講嘅 debt consolidation， 其實有三大壞處噶。第一，佢唔會幫你解決你嘅財務問題，你唔改啲使錢習慣，好快又會欠翻一撇嘢噶啦。第二，佢可能會收你啲手續費，即係啲行政費啊。啲財務中介仲會諗盡辦法喺你身上攞多啲錢添。第三，你可能要俾更高嘅利息㗎，咁咪仲慘。所以呢，各位靚仔靚女真係要諗清楚，唔好亂咁借錢啊！